狗狗收聲秘笈，日日放狗咪亂餵。救命啊！實在太殘忍啦！想隻狗唔吠啫，唔使搞成咁啊嘛！相信唔少新手狗主都會遇到狗仔亂吠嘅問題㗎啦。純狗師 Daniel 就話：狗仔吠係天性，做主人嘅最緊要知道佢哋點解吠。一般嚟講咧，好多時住樓嘅話咧，大部分有隔離鄰舍啊、出 lift 啊，或者入翻屋企嘅時候，嗰隻狗仔就會吠個不停㗎啦，作出一個保護家園咯。唔想狗仔一聽到聲就吠，主人記得帶佢見多啲世面，減低佢哋嘅好奇心。唔知咁啊，放狗原來仲有另一好處。狗仔冇得俾佢消耗每日嘅體力，咁佢有可能用吠嚟去消耗，咁導致到咧就會不斷每日都不斷喺度吠啦，都要每日有翻1至2次嘅落街俾佢消耗體能。但係我冇時間放狗喎，餵佢食嘢得唔得先？咁又唔得，狗仔可能會以為佢一吠就會有嘢食，整下就學識用吠嚟控制翻你轉頭噶啦。聽講市面有種熱聲帶，用咗咪靜晒咯。有啲帶咧係有靜電嘅，當隻狗仔吠嘅時候，佢感覺到有啲嘢震動啦，嗰嚿嘢就會發電咯，去電隻狗嘅。咁其實就係話呢個只不過叫治標唔治本啦。其實我唔係話靠自己用呢啲工具。其實想隻狗乖啲，主人一定要有正確嘅養狗態度。如果狗仔聽話，記得讚下佢，咁就唔會亂咁吠噶啦。